答中啱100萬嘅喎，咁啊唔黐線咧。咪大家都係人喎。咁你因為答咗100萬，所以唔係生命係熱愛，但係我愛條街更有甚於我嘅生命。願意豁出一切，咁係霎時一個咁嘅決定，我只能夠講係謝天謝地，個天都感應，天都喊，開心嘅。其實我好坦白講一句就係話，喺我有機會參與重建到今日，我完全係珍惜我學到嘅嘢，我知道嘅嘢。我經過天星嘅洗禮。經過皇后嘅洗禮，我知道過去嗰2次唔得，咁有個街坊又係會話：你都咁蠢嘅。係啊，我真係發癲發瘋㗎啦！而家市建局逼到我哋癲晒，因為我哋今日又同啲街坊喺個觀光 lift 嗰度望落嚟，已經喺呢兩排嘅舊唐樓嗰度呢，已經有好多部推冧嗰啲叫鏟泥機，而嗰啲鏟泥機呢，亦都喺天棚度做咗一啲大窿窿，咁喺個 lift 望落嚟嘅大窿窿呢，都好似個喇叭咁，咁我相信個窿好大啦。咁既然有個咁大嘅窿，就係市建局推咗我落嚟，咁我即時就話唔好講啦。如果我願意掟我嘅生命喺條街嗰度，可以保得到條街，當然。呢個係林鄭月娥喺11月1號講過嘅説話，因為林鄭月娥已經喺11月1號見過 H15嘅街坊，而佢嘅答案就係話：如果留街又留人，當然最理想啦。但係如果俾一啲例如好似裝假狗咁嘅形式，你又點呢？咁當然我哋 H15街坊就係否決咗佢呢個。似乎係提議與唔提議之間嘅説話啦。咁而家我只能夠講一句就係、是，我係淨係飲水唔會飲奶類或者果汁。我願意掟我自己嘅嘢出嚟。咁當然頭先有啲過路嘅人都問我，因為阿興哥個媽媽阿姨。就係問，哎呀你咁唔得㗎，不如我靜買啲嘢你食啦。我話唔好，我唔會。咁當然嗰個阿姨一見到我嘅時候呢，當時個環境只係得一張黃色嘅海報，就係絕食嘅海報。阿姨就可能後尾唔知點樣呢，又有一個街坊呢就送咗件褸嚟俾我，因為我今朝出街嘅時候呢，我着件短袖衫，我冇諗住。我冇諗住話會係絕食嘅，咁竟然今次喺呢條街裏邊，今日嚟緊嘅聖誕，我哋只能夠係報街任報條街嘅問題。咁其實有一個可悲嘅事，亦都係我覺得我作為喺人生後10年裏邊，我應該可以做得最啱嘅一件事。